去到邊度我都講得，呢個重要嘅，正直係好重要嘅，但係正直唔代表笨實。任何時候傳遞信息，要去表達某一個信息，好緊要一樣嘢就係你要正直地去真心將你嘅説話講出嚟，但係唔係叫你講晒出嚟，唔係叫你講晒出嚟。一定程度嘅信息保留係有好多時候係會對件事係有幫助嘅。例如，當你去希望將舉例啦，民主黨咁先算啦。民主黨，我哋好希望嗰個支持度，如果個投注喺民主嘅力量能夠投注喺我哋身上邊，多過喺民主黨身上邊，可能對成個民主運動更有幫助。而我哋基礎嘅信念就係民主黨投共。但係呢句係唔一定唔使講出嚟，呢句講咗出嚟咧係會有反效果嘅，但係唔代表你唔相信呢一件事，或者嗰個唔係你嘅核心嘅思想，而係你冇必要下下將所有嘅嘢全部都傳遞晒出嚟。你可能只不過係有一個講法就係話，與其實民主黨佢哋做咗咁耐。但係依然係未有一個全進啦，可以咁講。係咪可以試下佢哋其實會唔會係比較適合喺其他崗位上邊去爭取咧？係咪可以值得俾一啲更加有進取嘅人負責企喺前線？民主黨而且以佢哋嘅風格嚟講，如果佢哋作為一個後援嘅話，就實在係太適合啦。係咪？即係個潛台詞係乜嘢啊？個潛台詞就係話，如果選舉嘅時候你話明排喺我後邊，我唔介意嘅。你明唔明嗰個意思啊？即係呢個就係我哋喺信息傳遞上邊，第一你要考慮到你自己係咪真心相信一件事，真心地去出發。第二就係唔好以否定作為出發點，你要顧慮聽眾嘅感受，你要顧慮聽嗰個人感受。佢永遠係喜歡被肯定嘅。佢永遠係被喜歡，係被肯定嘅。而且事實上喺譬如我哋傳遞一個希望建設公義社會啦、民主社會信息上邊，我哋唔係為自己爭取噶嘛，我哋唔係為自己爭取噶嘛。等於依家寶山今日唔喺度，好啦，我唔講翻嗰番説話。即係我哋唔係為自己爭取，其實嗰樣嘢係大家嘅福祉嚟噶嘛。咁即係嗰樣嘢簡單嚟講就係為大家好，亦都係為佢好嘅。咁佢都想自己好噶嘛。咁所以你係冇必要一開始否定佢嘅。佢做緊嘅嘢，任何人做緊嘅嘢都係相信係會對自己好、對社會好先會做嘅。只不過佢柒咗咁解啫嘛。而家你嘅難題就係你面對一個柒咗嘅人，你係咪當可當面話俾佢聽笨柒咁樣？唔係咁樣噶嘛。唔係咁樣噶嘛，譬如323投票啊，係你真係熱心啦，你真係熱心啦，返緊工你都特登搭車出嚟，真係咁樣咁多時間你都可以投放入去，唔爭在你325出埋嚟啦，即係咁啫嘛。同埋第二樣嘢就係由自身出發，真心地出發。第二樣嘢就係話要考慮到對方佢想要嘅係乜嘢，盡量肯定佢想要嘅嘢。盡量肯定佢想要嘅目的，因為通常我哋遇到個狀況都係咁樣啊！大家目標係冇變啊！邊個會話俾你聽我不要自由啫？我喜歡被囚禁咁樣，你未見過咁嘅人㗎？係一個我哋爭取一個開放自由嘅社會，大家都係爭取緊同一樣嘢。個問題係方法啫嘛，問題係路線啫嘛。尤其是支持者啊，即係我唔計嗰啲民主黨嗰啲契弟呃你嗰啲啊。如果以支持者嚟到計，無論係民主黨嘅支持者，甚至乎係工聯會嘅支持者，佢哋都係希望建設一個良好嘅社會啫嘛。嗰個願景理論上係一致嘅。咁既然係咁嘅時候，你不妨先喺目的上面賦予一個肯定俾佢，然之後喺方法上面提供另一個建議俾佢，冇必要去否定佢㗎。然之後最後一點就係話，留意有一啲説話未必要全盤所有信息都傳遞出去。例如就係話，即係你會覺得甘乃威性騷擾嗰啲，你冇必要對住民主黨嘅支持者講㗎嘛。咁嗰件事對支持民主係冇幫助㗎嘛，係咪？即係譬如
係我其實我都衰嘅，即係譬如我好中意話何俊仁矮咁樣啦。咁嗰件事對民主係冇幫助㗎。即係嗰件事對民主係一啲幫助都冇㗎。咁但係即係我係為咗娛樂你哋啫，係嘛？咁但係喺平時嘅信息傳遞上面就冇必要咁樣咯。啊咁樣，咁我食啲嘢先，你哋邊個有啲嘢要分享？你哋繼續分享。問題先啦，喂，你都係對僆仔多嘅人，對僆仔多嘅問下佢三個字啊，問佢《銀鷹傳》啊，又或者調翻轉頭，而家做緊啲咩卡通片啊？新一季喎，老細。咁樣咪有問題咯？你明唔明啊？即係啱啱魔法少女小圓，你都要知啊！即係嗰樣嘢係你 ACG 嘅，你一定要知，一定要識。再唔係你三國演義都睇下。即係點解要咁做咧？即係最簡單地，《三國演義》最好。《三國演義》嗰班友仔嚟嚟去去，其實打嚟打去，你了解《三國演義》嗰個邏輯。跟住佢同佢哋傾嘅時候，慢慢你咪可以講到嗰樣嘢。喂，唔係喎，其實而家望緊而家我哋身處緊嘅世界，其實一模一樣啫嘛。歷史係不斷重複嘅。跟住阿寶嗰句啦，人類總是不同錯誤啊。係啊，即係呢樣嘢，呢啲再唔係高達咯。新類型人啊。即係新類型人咯，係啊。其實你呢啲點，即係譬如高達新類型人，即係我呢啲 ACG 癲嘅 OK。高達新類型人點解有新類型出現？佢個諗法係咩嘢？點解會有啲咁嘅嘢出現？其實全部都有理念㗎。個理念就係全部其實同政治都係有關嘅。你調翻轉頭你同傾高達、傾三國、傾下，咪傾到政治咯。即係嗰樣嘢係你要將成個古仔，你代入多個古仔，你了解到個古仔後邊嘅嘢，跟住你將佢套翻喺而家呢個世界裏邊，跟住慢慢佢哋又會關心㗎啦。因為點解佢哋會唔關心？係我用翻銀鷹傳嗰句，喂，呢度在座咁多位，政治煩唔煩啊？政治係咪好差閒？咁搞政治啲人，其實會唔會覺得政治都係好煩嘅？係啊，會。一模一樣嘅啫嘛，一模一樣嘅啫嘛，佢哋都覺得搞政治好煩。最好你搞唔使我。冇錯，冇錯。咁最簡單嗰樣嘢啦，咁個個都覺得政治煩，咁你哋又唔理啦，你哋個個都唔投票。咁我理啊，咁我用咗咩方法去理係最方便？我以政制，咪就係唔聽你哋講，唔使聽你哋講，喺個制度上面已經唔使聽你哋講。咁結果係咩？係獨裁，就咁簡單。點解有咁多獨裁嘅出現就係咁簡單嘅啫嘛？就係因為大家都唔想理。咁點樣先令到啲獨裁者出現唔到咧？就係因為要令到大家都要開始關心。咁點樣開始關心？就唔係由身邊嘅事開始。啱啱皇上講啲嘢，就係咁樣。OK。仲有冇其他人？咁我首先講明先啦，我係一個宅男啦，所以我不善辭令嘅。咁頭先你講係同啲僆仔點樣開個話題去講下政治啲啊嘛，佢哋相對冷感嗰啲。其實咧你即係你可能本人都未必係，即係好似頭先佢咁講例子啊，你睇動畫咯。因為其實你可能要睇好多 information 啊，真係好睇好多套動畫，你先可以同一個人去開一個話題。因為香港就算睇動畫都好咧，都唔會係淨係睇一兩套㗎。咁你要中佢個 point 係好難嘅事。咁你反而你可以試下咁樣一樣嘢咯，就係身邊嘅瑣碎事，可唔可以令到佢都覺得關心咯？即係頭先阿黃信都講咗啦，最緊要係一啲嘢我哋本身經歷過嘅嘢同佢講翻，呢樣嘢係緊要啲。因為你唔係嗰類人，你好難去做翻嗰類嘢噶嘛。你自己有你自己方法去做，同埋去表達你自己意見嗰種方式噶嘛。你要諗一樣嘢就係話你自己係如果係 keep 住你自己嘅步調嘅情況下，點樣去令到人哋都去聽你講嘢同關心你講嗰樣嘢咯。即係如果你係中意食嘢嘅，你喺食嘢嘅話題上面都可以好多表達㗎。例如我好似琴日咁樣，我琴日又聊咗我一班 friend 啦，即係我其實係好怕生嘅人，我淨係可以同啲好熟人傾嘅。咁我琴日同佢傾下偈咧，佢琴日講：今日我走咗去麥當勞食嘢喎。咁然之後我同佢講：你住紅磡嘅喎，係啊。然之後我同佢講：你紅磡有 Burger King 嘅喎。然之後佢話：係啊，咁你點解唔食 Burger King？你食麥當勞啊？你食得起喎又。咁然之後有隔離有個 friend 食彈佢唔係啊，佢最大問題佢住紅磡，佢可以食時薪，佢唔去食啊。即係時薪漢堡包，你如果係有睇啲飲食雜誌就見到嘅。
咁然之後我同佢講句，喂，其實你明唔明白咧？你中意食嘅話，咁你然之後有個時薪有Burger King，你唔揀你就係揀麥當勞，即係算好大家都食嘅嘢。其實你覺唔覺你係違反咗一啲嘢咧？然之後佢話你違反咗啲乜咧？你其實違反咗個叫核心價值嘅嘢咯。咁點解會無啦啦我會帶呢句出嚟咧？其實我係其實想有些少撩起佢講翻之前啲選舉啲嘢。其實核心價值呢樣嘢又係咩咧？核心價值點解呢排成個政治人物都提咧？其實因為核心價值本身係冇意義噶嘛。核心價值可以用任何 debate， 我哋可以任何去套任何嘢落去講噶嘛。咁你但係啲人呢排成日都講嘅情況就係因為話，喂，我哋講嘅嘢好空泛嘅啫，其實同政治人物講嘅嘢都係好空泛嘅。咁你如果係揾到個位咧，去抽秤佢咧，咁嗰個人咧就開始聽你講嘢噶咯，因為佢都唔明咩嚟噶嘛。咁你又講得起咧，佢又會聽你講噶咯喎。咁又會好有耐心咁聽你講噶咯。其實核心價值係咩咧？其實核心價值代表係嘅事係一件好嘅事定唔好嘅事咧？咁嗰件事人人都唔同喎，因為人人諗法都唔同啊嘛，咁所以核心價值一定唔同啦。中環嘅人可能會諗錢，然之後喺呢個荃灣喺工廠區做嘢人，可能係就有關佢嘅佢啲勞動力換取嘅嘢換取到翻嚟嘅嘢啊嘛。或者係有啲人係中意成班 friend 一齊玩嘅核心價值就係朋友，佢要同班朋友玩先係我嘅核心價值，我唔計錢嘅，有呢啲人噶嘛都。咁核心價值點我哋不停咁提咧？就因為嗰個無限定義嘅。咁然之後我就同佢不停講呢一紮嘢之後咧，其實臨尾就同佢講一句，其實你而家成日都聽人講核心價值，然之後你自己又中意食，然之後又中意玩，然之後就聽到啲政治人物咁樣講，其實你自己知唔知道你自己其實諗緊乜咧？你其實自己係咪俾人誤導咗好多嘢咧？咁佢哋開始就會諗多咗好多嘢，然之後自此之後咧就會之後就好多咗好多政治話題，不停咁八㗎啦。即係至少我琴晚同佢講咗6個鐘頭先咯。哇！驚！我同佢講咗6個鐘頭，有關梁振英啊、唐英年啊，佢哋點解之前嘅文宣方式係咁嘅樣啊？即係梁振英佢好強調不停咁講，其實我哋而家個社會係好唔豐富嘅，我會推出啲政策，例如起多啲樓啊，然之後令到個樓市降低啊咁。